哇！今日冇人上大陸咩？係咪要等開關啊？係咪要等開關啊？而家開咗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啊落去羅沙路。首先咧就係去盤山公路啊。呢個八公坳哨所打個卡啊，應該都冇第二條路㗎啦嗬。呢段盤山公路真係一次比一次踩得慢，冇力啦。身體機能開始衰退啦，俾人過晒啦前邊，好到啦，但係有人坐喺度，阻住人打卡啊！知唔知你？哇，攰啊！喂，到啦，都仲有力嘅，都好多車友踩上嚟呢度啊！好，我哋而家衝落去沙頭角食早餐。繼續啊！好啦，落到山腳咧，睇下有咩食咯喎。前面100米就係烏蠅街啊，咁呢度有間德米腸粉啊，入去試下，好食啊！好，去到鹽田海鮮街啦。要買到你呢個嘢。係。買到呢個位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啦。行嗰邊嘅海邊棧道咧，可以去到大梅沙、小梅沙。好，繼續上咯。完全唔索氣。好啦，爬到頂啦，仲可以講到嘢啊？都唔係好正啫。呢度有個可以俾人唞下嘅，唔使唞就繼續行喎。到黃山挑戰呢個網紅車。哇！你個飛輪仲未轉盡嘅喎，大佬。仲有，佢仲有3個波未用喎。嚇！好咁啊，繼續去呢個大梅沙。我研究下條路線先。起點係呢度啊，0公里，一路海邊踩，一路踩到去嗰邊應該叫做溪涌，即係葵涌啦。跟住就上山嘅，跟住兜過呢度，我唔知咩嚟㗎。綠係咩啊？綠半山公園帶啊，即係公園嚟嘅。仲有個疊翠水庫係第7啊，呢個係水庫。隔離有水庫。係啦，咁有廁所嘅沿途。呢度仲有一個水庫。跟住落翻嚟咧，就應該喺呢條路落翻嚟啦。落翻嚟呢個起點啦，係咪啊？似係啦。好，好，咁我哋起步。呢個無敵海景，懸崖邊嘅海景啊！嗰邊都係大梅沙。邊接咗好多煙紙出嚟。夠晒空氣清新。好正啊！呢度真係。清宮起條咁嘅路咪正咯。啊，發夢好啊！嗱，見到呢度玻璃咧連住咗啦，小梅沙海洋世界就喺呢度，呢度就係小梅沙。咁啊，仲係發展中嘅喎，見到大家。呢度又係期間限定踩馬路，遲啲應該唔踩得㗎啦。大家爽到。
只可以衝燈啫喎。我認出人啦。咁啊，呢度前面小梅沙美高梅啦，對面係咩嚟㗎？泳池啊，水族館啊，咁上下嗰啲嘢啦。咁我哋唔停留呢度啦，咁繼續行咯喎。小梅沙海洋世界呢度梗係唔入得單車啦，我梗係知啦。咁啊，繼續行你呢邊啦。哇！我未入去已經想趕我啦，黐線嘅都，好悶啊佢真係。我想踩綠道啊！我想踩綠道啊！翻轉頭啊！唉，算啦，算啦，唔好理佢啦。都係跟埋啲本地人咧，可以踩呢條馬路，咁當然爽過綠道啦。好，前面落山啦噃，上到最高啦，當然出邊海啦。沿住個山勢咧，都係啲 S 彎 rolling 路。睇嚟落山啦喎，可以轉翻個大餅迎接呢個落車啦，好爽噶！我記得呢度落車。呢度有個觀景台啦，打卡位。我哋而家馬路咧入唔到去啦，繼續碌落去啦。上邊啊，省道啊，沿住上邊都係啊。哇！原來呢段馬路好長啊，越行越有排未到齊速喎。落尾啊，落完又上。睇嚟未喎？對面半山有樓喎，但係繼續踩黃金海岸都未到，仲要上㗎。係咯，見到右手邊就係綠道咯，太多人啦，馬路好踩好多嘅。嗱，呢度見到啦，地下有個箭嘴啊！單車呢度應該就係嗰個入口啦，啱啦。咁呢度轉入嚟啊，認住呢個牌坊啊，背洞啊，洞背啊，洞背山莊唔係背洞，洞背山莊咁啊，啱啦。見到呢個溪平路啊，轉又啱啦。睇翻地圖呢個位，呢個直角位就係轉上去啊。咁啊，繼續咯喎。見到呢度啊，洞背橋啊，咁就啱啦。呢度入去啦。洞背係啊，山海連城嘅入口啊，洞背半山公園段嘅，好似普通嗰啲地盤山路咁啊，啲石礦場嗰啲，我哋再拍下啲路況啦，都仲有車行㗎喎，唔係絕對係單車徑嚟㗎嚇。所以好啦，咁行完呢一段咧，呢度真正入口有個更亭啦喎，呢度似翻啲綠道啦喎，咁啊繼續踩啦。我哋個所在位置係呢度啊，跟住就有個日落平台，跟住一路上山啦，經過呢個蝶翠湖水庫啦，一路都係行山路落翻嚟。咁啊呢度繼續去咧就係大嶼山。沿途都見到呢啲廁所啦，同埋有水機㗎，呢度可以斟水啊，插緊電 work 㗎嚇，我試一試啦，出嘢喂！哎呀，有水㗎嚇。好，斟滿咗。嗱，佢都要整啲軍人喺度㗎，所以真係軍用個位啊呢條路。係㗎，軍用咯，有軍用咯。呢度開始斜嘞噃，見到地下都有個字啦，前方陡坡。係啦，請慢行喎，我實慢行啦，我點快啊？傻嘅佢都。哇，好陡下喎呢度，喂，9%啊！哇，咁斜嘅？哦，好短啫，見到頂啦已經。一腳一腳咁踩上去就易到啦。
哇！又係抽筋邊緣，好似上次踩係三洲田嗰度上唔到。嗱，呢度已經歡迎進入深圳經濟特區咯原來我哋離開咗經濟嘅。係啊，頭先嗰個唔經濟啊，呢啲。前方陡坡啊，睇下係咪啦，落咯。陡坡係落咯，呢個唔係上咯。哇！呢度靚喎，要打卡啦嚇！呢度要打卡啊！呢度係啊，而家有 Leo 可以咩添？睇下先。係呢度小梅沙下低。咁啊，落完一段咧，又上少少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好短嘅斜坡嚟嘅啫，搖幾下車都到㗎啦。我估計咧，下低呢個應該係水庫啦，係嘛？乾晒塘嘅水庫，已經生晒草，荒廢咗㗎啦，應該。哇！呢個山谷玩穿越機正啊，又有樹，又遠離呢啲建築物。不過應該咧係近呢個軍事，所以都係算把啦。咁啊，繼續向住山路行落去，呢度一路都係攀升緊嘅。呢條綠道咧都踩咗差唔多一半啦。個路況啊，一路都係咁靚噶。咁啊，就算有呢啲咁嘅緩緩地上斜，都覺得咧好易踩噶嚇。咁啊，都係啦，搖幾下車就到噶啦呢啲。基本上，如果你踩快啲衝上去都唔使點用力嘅，波都唔使轉。哇！踩接車同 road bike 都係比較適合啦。但我覺得咧，踩接車會比較悶啲，因為踩得慢啲啦，冇風景睇。踩 road bike 快快地踩完。好啦，落山啦喎，又係啲悶悶落車。好啦，快啲啦！你先啦，影下你嘅靚車。租嘅車點靚？係咯，咁多泥跡嘅，唔係泥跡啊，呢啲係嗰啲耐唔洗車嗰啲灰色跡。一睇已經似一架舊車啦。Project 通啊 ，Project 通，Project One 啊，係喎 ，Project One。佢襯埋個 T 字為好通添 ，Project One 啊 ，track 嘅。你好啊，落雨唔使洗車。係啊，落雨唔踩車。呢度啲橋都比較古色㗎，就係呢啲。咦？呢條轉右咗係咪？好，我哋睇下呢度去邊啊？呢條水咧就係上坪水庫。左邊就係大梅沙海濱公園啦，應該我哋係落大梅沙嘅今日行程，但係呢個可以繼續上嘅。下次咧，我哋可以繼續上去水庫啦。依家就落翻去大梅沙啦，咁啊完結咗呢段山海連城大梅沙段嘅。我一轉個彎過嚟咧，見到個汽水機又可以買下嘢飲先啦喎。當我以為咧有得買嘢飲嗰陣咧，原來部機冇網絡。撈唔到個付款碼出嚟啊！屌真係咁誒，咁真係要落山先繼續買咯。喂，走啦，好熱啦！依家中午12點啦，唔係冇點幾鐘啦，原來已經。點幾鐘啊？係啊，好，咁啊繼續踩咯。呢度幾舒服，呢度 hea 踩冇得頂。接車推介啊！呢個位真係，邊有接車？係咯。咦？呢個係咪就係嗰個咩日出平台啊？啊，入去內影下相先，哇！呢度真係無敵海景喎！呢度嚇，係咪大梅沙啦？下低仲係小梅沙啫喎。係嚇，仲係喺小梅沙就踩咁耐。仲係小梅沙。係咯，下低喺美高梅嗰度嚇。哦。由頭先嗰邊望過嚟，而家喺後邊。係咯，咁繼續啊！
咦，落到嚟咯喎，出口啦，呢個應該係後方又變翻呢啲水泥路。哇，好想行呢條隧道啊！但係咧，騎行路咧就喺呢邊嘅，咁啊繼續向住呢度行啦。呢度有個華大時空中心嘅總部喺度啊，係咯，係咪研究嗰啲恐龍啊？臨尾都走唔甩，要爬多個斜路，可唔可以平路上嘅大佬？一轉個彎咧，應該見到大梅沙啦喂！好彩呢度落嘅啫，下低係啦，見到大梅沙啦喎，咁啊落去啦喂，快啲啊，好肚餓啊！哇！呢幾條樹好陰人啊！仲有呢堆坑渠蓋隨時入緊呀！哇！點行啊？好，咁啊挨住呢度藍色箭嘴繼續行啦喎。出嚟見到萬科梅沙書院嘅坑啊！咁一路見到呢啲藍色箭嘴都唔會犯法㗎啦，可以行馬路。咁啊，再前啲咧就出到去海邊，揾翻嗰個地圖指示牌咯喎，即係頭先我哋山海連城梅沙段嘅起點啊！係啦，呢度對面啦，我見到呢度對面咧就係頭先起點嗰度啦。呢度揾位過馬路，過埋馬路去翻呢度啦。啱啱冇踩完一個圈啦，頭先就係踩晒呢一度啦。雖然行錯咗路啊，喺第4號嗰度啊，全長23公里咧，咁啊而家翻嚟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食完飯咧就踩翻去蓮塘口岸翻香港啦。咁啊，今日咧踩車踩到嚟呢度啦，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、分享、訂閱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